大家好，我係碌零啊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玩一隻新 game 啦，就叫做呢、個我唔識讀咯，好明顯係 Monster Decor。我英文好差嘅，所以我係完全唔識讀嘅。跟住佢呢個咧就係、佢其實呢個好似係法文嚟，即係佢呢個 game 嘅名好似法文嚟嘅，但係佢嗰個創作者又話自己，即係佢嗰度自己寫住話 I'm not French， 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就玩下啦。咁頭先我就試咗，即係求其玩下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個咧就係想嗰啲怪獸想學我哋人類咧去扮嘢咁樣，可以咁樣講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其實佢係唔係，不如咁樣講啦。我話即係我陣間遲啲咧，我就會擺翻佢嗰個。即係呢個網址咧，俾大家 download 玩嘅，歡迎大家免費即係單呢個免費單嘅。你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使唔使整埋佢啊？下邊嗰個啲怪獸好，我唔明點解佢會就咁揈下揈下之後即刻甩咗個蓋啦？呢個使唔使整喂？呢個唔使嘅。咁其實我係睇過人哋玩嘅，所以先玩得咁 OK 啦。咁希望你哋都可以即係玩呢個 game 啦，然後拍條片俾我睇下，係啦。咁可能就有1個禮拜就我擺個片上去 YouTube 啦，咁就好對唔住。喂，乜可以咁樣玩嘅咩？你有2個頭。好啦，免費啲幫你2個都整埋啦。我最唔中意就係呢個搽唇膏，因為我搽唇膏係最差噶。因為我次次一搽咧就會搽好耐，特別係呢個2個頭啊，睇次次都唔準嘅，佢又要幫佢抹翻，我唔明點解要對啲客戶咁好咯。得啦，整完1個，我哋4個而家，因為嗰度400分顯示，得啦，搞掂。唉，我最憎就雙頭怪啊，2個頭。得啦，跟住你喂，我連攞都攞唔到嘢喎，而家係。咦？得啦，可唔可以整埋最尾呢個？又要搽唇膏，有冇搞錯？其實我而家睇到咧，我個 desktop 咧就唔知嘅，一直喺度，跟住唔知做緊乜。得啦，7個。咁頭先嗰個覺得熟冇咩？點解係76嘅？喂，等陣先，點解佢突然之間飛咗個頭髮出嚟㗎？你發生咩事啊？7個 OK 嘅，咁我哋再玩多次，我睇下可唔可以跟質素係最好嘅啫，100%咁樣。係啦，咁試下啦。點解佢哋啲怪獸全部都咁古靈精怪嘅個樣？不過咁啊係嘅，唔古靈精怪嘅話就唔叫怪獸。快啲！發咩癲啊？咁其實本來呢個 game 係有聲，但係我咧就即係我唔知點解我自己都聽唔到，而成點解咁簡單嘅一個都可以唔得嘅？大佬啊！得啦！仲爭乜嘢？仲爭呢個？唔係佢唔洗頭髮啊！嘥咗咁多時間去整呢個，等陣先，可以咁玩嘅咩？3隻眼。Jesus！ 雖然我唔係信天主教，我都唔係信基督教。你搞掂。又係你啊2個頭嘅人。如果你就咁剪又冇小頭髮可以剪到咁多頭髮嘅啦，我想問你合唔合理啲啊？佢搽唇膏又係你啲雙頭怪永遠都咁中意搽唇膏嘅喂。
唔得。快啲！而家4個咋？咁唔知大家咧有冇睇過嗰、個《海底奇兵2》啊？因為我準備今個禮拜4去睇啊。咦，頭先嗰個唔好咩？係喎，好似冇幫佢整個眼眉毛喎。得，拉。點解你拉下隻眼可以變到咁大㗎？快啲！如果唔係連7個都冇啊！好啊，啱7個。我都冇咩可能整到呢個咯。佢個頭髮擺得咁厚，唔得啊！唉，都係好差。咁我哋玩得一鋪係啦。OK， 今次試下都係攞到100%好啲。我哋3、2、1。唔知大家聽唔聽到我嗰啲鼠標撳嗰啲聲咧？係勁大聲㗎。咁呢個 game 咧，其實我係睇小波子玩嘅，跟住即係見到佢玩啦，跟住之後覺得幾好玩，所以就唔知點解單咗就係咁啦。好啦，講完啦，唔講嘢啦。我做乜搬走咗佢個視窗啊？發生咩事啊？黐線㗎！唇膏。點解佢咁慢我都係整錯嘅？係咪戇居啊？碌嚟。得啦，走。唔係，佢冇頭髮嘅，做乜又俾頭髮佢啊？唉，我話我自己咧，其實咧係咪有少少咧智障？因為我今日睇完一套戲啦，跟住佢有一個嗰個主角嗰個咩啊，個細佬佢係智障啊，跟住都係反應有少少遲鈍嘅，所以我都係反應有少少遲鈍嘅，所以咧同埋啲數係完全唔識計嘅，可以咁講啦。跟住所以我又懷疑我自己有智障，不過好似又唔係喎。咁樣點解佢個嘴度就有正中嘴？係啊，點解永遠呢隻怪物都要搽唇膏嘅？大佬啊！救命啊！我討厭雙頭怪。大佬，你想點啊？兩個頭，兩個頭要俾貴啲個，你介唔介意淨係整一個頭好啲咧？算啦，我唔幫佢整唇膏啦。點解佢隻眼好搞笑啊，好恐怖啊！我真係不敢相信一隻怪物，點解可以點解啲怪物可以嚟到人間㗎？我情願呢個世界冇妖怪啊！睇下 creators 啦，呢啲人啦就係啦。咁多位我哋今次呢個髮型師啦，理髮師個咧幫我呢個怪物嘅理髮師咧又玩得差唔多㗎啦。咁就係即係我俾嗰個 link 大家喺個 description 度啦。咁就希望大家都係去 down 嚟玩下咁樣啦。咁係喺電腦 down嘅，手機我又未試過，應該唔得嘅。跟住都係好多謝啲炸人啦，就整咗呢個 game 出嚟俾我哋玩啦。咁係啦。咁就今集嘅 video 係咁多先啦，咁就會喺下一次 video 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